以前有一套戏叫做 Wild One， 佢当然喺我出世之前啦，已经系1953年嘅，如果冇记错，一套黑白嘅电影。佢哋嘅衣着啦，讲嘢嘅文化啦，或者系场景所有嘅摆设啦，都好得意，都系我中意嘅嘢。买我手上呢件是美国牌子啦 ，Short 啦，咁呢个款式应该都有10年前噶啦。佢会好似一件普通嘅直拉龟卡，但系佢换咗一个领，俾一个更加复古可能大少少嘅领啦，有直身嘅拉链啦，拉链袋啦，咁喺佢后面亦都有袖口嘅打大位嘅通气啊，或者呢啲龟卡款先至会有嘅款式。你见佢好似好残咁样，你睇呢啲咁嘅声纹啊，呢啲咁嘅链咧，佢本身已经做到旧化咗噶啦。